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ella。 咁最近自己喺防疫措施方面咧，都做翻足啲啦，注意個人衞生啦。特別喺除咗工作嘅時候啊，或者出面去啊，會戴口罩啊，跟住戴定啲消毒嘅措施之外咧，翻到屋企而家都好嚴謹。即係以前可能都會著鞋踩入屋先除嘅，但係而家喺門口都除咗，同埋咧翻到去咧係即刻將所有嘅衫掉落洗衣機洗，跟住自己成個人咧都即刻沖涼啦，跟住消毒曬所有譬如手袋啊，或者攞出去的化妝袋啊，有在街出現過的東西。其實因為最近成日都會洗手啊，又用那些酒精搓手，其實隻手都特別容易乾的，所以其實我是帶備了兩支，除了搓手液之外都帶了一支洗面霜，我都真的帶住了，就是這支啦。所以一洗手啊，或者去抹完手搓完手之後都會立刻搽翻面霜，咁樣兩樣嘢都會更新住咁樣。我而家翻屋企咧，我喺個廳度咧，我自己劃咗 area。咁嗰個 area 咧就係我放工之後咧要消毒好曬先可以踏出 area。咁嗰個 area 咧我就擺咗一支，我就倒曬啲蚊拍水，即係一支咁大嘅支節嗰啲咧，咁我倒曬呢支啲酒精入去。咁我就翻到屋企就喺個 area 度噴好曬，包括我夾啊、我啲鞋啊、我成身嘅裝束啊，我噴緊啲頭髮噴曬，咁我啲鞋就搞掂。因為始終除咗保護自己啦，其實最擔心係防疫屋企人，因為即我一路開工係冇防疫措施可以做。咁其實我最驚就係傳染到俾屋企人，因為始終屋企人個年齡比我年長，咁佢哋抵抗力可能比我哋差。